咁好似呢個門口啦，同埋門檻啦，如果咧佈置得唔好嘅話咧，分分鐘咧會令到你啲財氣流走㗎喎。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新一期嘅節目啊！我係黃山魚，咁今期咧我哋又會同大家去分享一啲風水上面嘅小 tips 喎。咁特別邀請到大家都非常之熟悉嘅楊雅智師傅啦，過嚟同我哋去分享嘅喎。Hello， 大家好，福生無量天尊，我係楊雅智。咁啦，喺首先講呢一樣嘢之前啦，山魚，我想問下你咧，咁你平時咧進出嚟嘅門口咧，有冇發覺有幾多次啊？有冇計過啊？冇啊，可能都有7、8次啩。係咯，好似返工放工啊，咁樣去約會啊，或者去倒垃圾啊，都要經過呢個門口噶嘛。呢個門口咧，有冇留意有個門檻噶？冇啊！你而家唔講，一講好似又真係有嘅。係啊，咁好似呢個門口啦，同埋門檻啦，如果咧佈置得唔好嘅話咧，分分鐘咧會令到你啲財氣流走㗎喎。你咁樣講啊，有啲驚驚地，因為你唔講之前咧，其實我自己都冇諗起我屋企原來真係有個門檻嘅喎，但係即就唔係好覺咯，細細地一格咁樣咯。係啊，高高地噶嘛。係啊，原來即係我哋每日必經之路啦，個門檻一定係咁影響自己嘅財氣㗎。咁我相信觀眾嘅朋友咧，一定都係第一次去聽呢一個嘅話題。如果你哋都係第一次聽咧，歡迎你哋喺下邊嗰個留言嗰度啦，去寫翻個1字，去話俾我哋聽，你哋都係第一次聽。因為咧，我以前阿嫲咧，而家醒翻起都係會有講過呢一樣嘢嘅，就係話個門檻咧係好影響我哋自己嗰個財運嘅。原來係真㗎，楊師傅。係啊，其實咧喺好古代嘅時候就已經有門檻呢樣嘢㗎啦。只不過以前嘅門檻咧就係木嘅材質嘅，咁啦，好似去到公館啊、寺廟啊，或者係啲皇室貴族啊、嗰啲故宮啊，其實都會有個門檻嘅。咁其實咧係代表對佢嘅一個尊敬啦。我哋攬過入門先至去見到呢個神明，係啦，亦都係對佢嘅一個尊敬嚟嘅。咁但係風水上咧，亦都好有講究嘅。喺古代係啊，因為咧其實咧呢個門檻咧，佢就係一個水壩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如果係有個水庫，係咪都係想有個壩去 cut 斷佢嗰啲水，可以等佢留喺個水庫入邊咧？係啦。咁好似呢個門檻嘅嗰個作用，其實都係一樣嘅，係啦。佢咧就可以等我哋成個屋企嘅財氣啦留住啦，唔會話咁容易流出去嘅，亦都係有一個化煞嘅作用嘅。各位觀眾嘅朋友，你哋又有冇頭先我所講嘅類似嘅情況呢？就係好似無論你幾努力都好啦，你哋個財富都好似穿咗個窿咁喎。咁聽楊師傅你咁樣講，其實我哋係咪可以透過整好咗個門檻呢？我哋嗰個財運就會有好轉呢，可以儲翻錢咁樣呢？嗱，係有一定嘅作用嘅。咁但係嘅話咧，好似你話啱啱你講嘅嗰啲問題啦，其實咧同我之前講嘅好似保財富咧都係有關嘅。咁其實之前咧我都有講過保財富呢樣嘢噶啦。咁如果咧之後有機會嘅話咧，我可以更加詳細去同你講翻一個咩係保財富，係啦。咁但係咧，好似門檻呢樣嘢啦，對於家宅嘅風水嚟講啦，亦都係對財運咧，即係都係會有作用噶。係啊，因為其實我哋每個人嘅一個財運好唔好，留唔留得住財，其實咧係要方方面面咁樣去分析嘅。係啦，咁今日咧就先同大家講下喺門檻方面啦，其實咧係可以點樣去做嘅。係啦，好似如果咧未裝修啦，啱啱買咗新屋翻嚟嘅一啲朋友仔啦，可以話咧將個門檻整高佢1寸6啦，咁樣咧都係 OK 嘅。係啦，咁咧整翻高啲，係要俾個地面係要高嘅，可以攬入去嘅。咁其實呢一個咧，對於一啲陌生人或者係一啲朋友啊嚟你屋企嘅話咧，都係比較好，因為咧大家都係有好多灰塵噶嘛，其實生活上邊係嘛，咁所以呢個門檻嘅作用咧，亦都係可以啦，將一啲霉氣啊、衰氣啊留喺出邊，就唔會帶到入去你嘅屋企入邊啦。就係擋住咗咁樣啦。係啦，同埋嘅話咧。
點解要高啲呢？因為其實咧，你出邊啦、門口啦，其實都可能會有好多煞氣嘅喎。例如話係一啲門對門嘅煞氣啊，又或者係一啲尖角煞。咁呢一啲都係可以阻擋喺出邊嘅，係啦，運用呢個門檻，所以一定要高啲，係啦，同埋咧唔同材質咧都係有可以適用喺唔同嘅人身上喎。譬如好似你啦，你係中意乜嘢㗎？我中意雲石咯，自己。雲石。雲石嘅話咧，對於你嚟講都幾啱嘅，係啦，因為你缺金啊嘛。係啦，你需要金嘅話，你用雲石啊係 OK 嘅，最好就用白色嘅雲石啦。係啦，咁好似咧，譬如你屋企啦，如果係喺西邊嘅，係咪？咁你又可以用一啲木質嘅一啲門檻啦。原來都有講究嘅。係啊。咁楊老師啊，我已經裝修好咗咯喎，咁有咩辦法咧？如果裝修好咗就裝修好嘅朋友咧都唔使驚嘅。咁今日咧我就教大家3招呢一個門檻嘅增運法啦，俾到大家嘅。咁大家咧就記得要 mark 低啦，簡單易做嘅啫。你哋咧到時聽完之後咧都可以翻去睇下自己嘅門口可唔可以咁樣佈置嘅。第一招咧就係最基本嘅，但係咧好簡單嘅嘢，但係好多人都忽略咗嘅，係啦，所以就冇做好嘅。第一招咧就叫做清潔法啦。即係打掃好個衛生，等個門口乾淨啲，係咪？係啦 ，excellent。即係好似你嘅屋企一定打掃得好好啦。係，因為我媽好中意乾淨嘅，所以門口係做得非常之乾淨咯。但係佢會擺咗啲拖鞋喺度咯，咁會唔會叫顯得太過雜亂咧？會唔會唔啱你嗰個清潔法咧？嗱，其實咧好多因為香港嘅屋啦，其實都係比較窄細噶嘛。咁其實咧你擺一啲鞋喺度咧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梗係最好就係塞翻入去自己嘅鞋櫃入邊啦。但係如果你擺咗出嚟啦，真係冇埞擺啦，都唔緊要嘅。咁個鞋頭咧就一定係要向翻出邊嘅。向翻出邊。係啦，咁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咧，你嗰啲衰氣啊，喺出邊帶出嚟嘅氣啊，都唔會入到嚟咁嘅意思。係啦，即係往外跑啦嗰啲氣。係啦，同埋一定要執乾淨咯，因為我哋屋企如果咧好多灰塵啊，或者係好亂啊，其實財神爺都唔想入嚟啦。即係譬如佢好想入嚟嘅，但係見到咁邋遢嘅，又有啲臭喎，咁我就唔嚟噶啦，係咪啊？係啊，我記得咧，舊年有個客咧嚟揾我睇風水啦，跟住咧佢哋咧就同我講話，哎呀，兩公婆啦，唔知點解咧，成日就得個做嘅，到年尾計翻都冇點賺過錢嘅，係咯，就好努力，但係咧就揾唔到錢，甚至存錢都難嘅。咁我去到佢屋企一睇啦，咁個門口就係非常之雜亂嘅，係啦，咁其實就已經係擋住咗佢嘅一個財氣噶啦，係啊，財神爺都唔想入嚟嘅，其實咁樣，所以咧清潔係好重要嘅，係啊，譬如擺好啲嘢啦，收納好啦，就算幾忙我就叫佢啦，我話你咁忙唔緊要嘅，係嘛，咁忙但係你唔可以有灰塵噶嘛，要定期去清理噶嘛，咁你可以請工人過嚟清理噶嘛。怪唔得知，即係我媽都會成日講，就係話一定要執靚個屋企，咁樣財神爺先至會入嚟揾你。如果唔係，見到去到門口都兜路就走咗噶啦。係啦，去咗隔離啦。跟住落嚟第二招咧，就係顏色法啦。咁其實你諗下啦，你個門口其實都已經佈置，即係裝修好噶啦嘛。咁如果未裝修，肯定就係話自己個門檻整好啲啦。咁但係裝修好嘅話，我哋可以靠地氈。係啦。地氈嘅顏色咧就可以去增旺我哋嘅財運嘅，係啦。咁點樣揀自己啱嘅地氈咧？嗱，譬如咧，你住嘅咧係一個離宅嘅，係啦。咁離宅嘅話咧，如果想增加自己嘅財氣咧，可以喺門口咧就放黃色啊、白色啊呢啲屬金嘅一個地氈喺上邊，係啦。咁就可以咧招財神爺嘅氣翻嚟噶啦。咁有冇話要擺喺東南西北邊一個位嘅咧，師傅？因為離宅咧就係屬南邊嘅，而南邊咧就係火嘅，係啦。咁因為咧火嘅財星係咩啊？就係金啦，所以嘅話咧可以擺翻白色啊、黃色啊咁樣去增加自己嘅財運嘅。原來係咁，但係我自己又唔係真係咁識分嗰啲方位嘅，咁但係我又好中意紅色喎，咁可唔可以咁擺嘅咧？
咁嗱，如果你首先你自己個人咧係起火嘅，你肯定就可以用紅色啦，係咪？咁但係嘅話，有啲人咧佢會覺得啊，紅色好喜慶喎，咁我擺個好喜慶嘅喺門口得唔得咧？好多都得嘅，但係咧亦都會有啲。譬如唔係好啱嘅方位啊，譬如如果你係一啲已經火好猛㗎喇，但係你仲加啲火落去，咁咪會火上加油咁樣。係啦，所以咧揀啱顏色嘅地氈嘅話咧，就係等於啦同財神爺發出一個邀請嘅信號啦，係啦，引佢過嚟啦。明白嘅。所以其實做啱清潔啊，同埋揀啱顏色真係好重要。就所以我覺得生活上邊要多花啲心思到，其實好多時候就可以幫助到自己去增強好多嘅運勢，可能就唔單止就係財運嘅，仲有好多其他嘅。係啊。咁啱啱聽師傅你講仲係3招啊嘛，係咪仲有一招咧？冇錯啦。咁最後咧第3招咧就係要有盞明燈啦。因為咧我哋咧通常會叫人哋喺門口咧可以啦裝眼燈嘅，係啦。咁呢眼燈咧最好就係光猛啲啦，或者係柔和啲都得嘅，就唔好話灰灰暗暗或者一盞一盞咁樣。如果一盞一盞咧就係代表佢發出一個信號啦，你要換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亦都會影響你嘅財運嘅。係啦。咁呢個燈咧，其實咧就係攞嚟招嘅財神爺過嚟嘅，話俾佢聽，歡迎光臨啊財神爺，你過嚟我屋企俾啲財氣我啦咁樣嘅。但係我屋企咧門口咧嗰盞燈咧係感應燈嚟嘅，得唔得㗎咧？咁啊即係其實好似講到你所講嘅一盞一盞咁樣咯。咁肯定係長明就會更加好啦。我建議如果係有條件嘅話咧，唔好理咩環唔環保，最適合嘅話就係夜晚嘅話可以係長明嘅燈，就係最好啦。好啦，今日咧就教咗大家3個好實用啦，但係又好簡單嘅方法啦。山魚啊，記唔記得係咩啊？記得，梗係記得啦。喂，幫到我自己嘅嘢，點會唔記得咧？就係有呢個清潔、顏色同埋呢個燈光嘅問題嘛，啱唔啱啊，楊師傅？Excellent， 你好認真聽喎，睇嚟。咁梗係啦，你講噶嘛。係啦。咁呢3招咧，大家都要 mark 低佢啦，真係可以翻去咧就參照一下自己嘅門口，可以照住做嘅。咁其實聽楊師傅你講咗咁多，好多風水上面嘅嘢，更加多係有啲似環境學啊，都唔係話即係咁遠嘅啫，有好多嘢都可以透過自己嘅動手能力啦，去改變一啲嘢，所以我覺得好好，即係其實佢係結合咗科學一齊去幫助大家去改變自己嘅運勢嘅喎。其實風水就係一門科學啊嘛，係啊，都係需要我哋花我哋一啲小心思啦，就可以營造一個好嘅環境啦。係啦，大家記得咧同我哋有翻多啲嘅互動，咁你會有機會得到咧楊雅智師傅啦親自為大家去設計呢一個嘅門神護爪 wallpaper 喎。咁咧大家要留言同我哋講翻啲咩咧？首先第一樣就係你屋企嘅門口嘅地氈究竟係用緊咩顏色啦，同埋咧楊雅智師傅分享俾你呢3招之後咧，你用咗之後有咩反應咧？第3樣咧就係話翻俾我哋知道咧。你估下下一期我哋所講嘅燒錢電器係啲咩呢？咁今期嘅節目咧嚟到呢度咯喎，大家記得留意翻我哋嘅 channel 啦 ，subscribe 翻 like 翻我哋嘅喎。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